大家好，我係五仔啊。我係希。後面嗰兩個唔係路人嚟㗎，係我啲馬拉 friend 嚟㗎。自己介紹下自己啊。啊，馬來西亞嘅 Ryan。係啊，係馬來西亞嘅暖暖嘅 Ricky 仔。其實呢個係啊。好，我哋今日咧第一站咧就嚟第一個夜市先，就係呢個舊古仔夜市，睇下有咩食，有咩飲。睇下咩古仔啊？揾呢個目標地，呢個係我嘅朋友嘅一個生意檔。哇，都好多嘢食喎！燒鵝、腸、乾貨都有，好靚。丑魚，我見到丑魚，係咪丑魚？哇，蛋撻糕點，貓山王23扣，睇嚟留唔住佢哋嘅腳步，繼續行緊，冇停留。呢度啲嘢食仲多過亞羅街喎。哇，都唔係淨係有炸嘢啊，涼茶都有。呢啲菊花嚟啊！全部都係4扣。真係唔係好甜嘅 ，OK 嘅，幾好啊，清熱。哇，好懷舊啊！呢啲係咯，威餅。化餅啊！呢度馬來西亞我哋叫 ice cream 餅，即係我哋童年嘅餅乾。呢個叫咩咗？我忘記咗，藍綠色。你哋叫咩啊？花塔餅。花甲餅。花塔餅啊！好似餅，好似餅。潤喉啊！甜啲呢隻，潤喉呢隻金桔。都好多人賣嘅，呢個係水蜜桃都唔錯食，呢個哦係加燕子啊。我要潤喉嘅。潤喉嘅。唔好睇係夜市喎，Tap and Go 微信支付都得㗎喎。哇，銀色都有，睇下咩價位先。佢話銀唔平啊，呢隻。 20扣。手工點心，哇！啲燒賣黃色、綠色嘅，叉燒包同梅菜豬肉，啲肉丸都好大粒下，勁啊！好得意啊！除咗熱嘅就咁食咧，仲可以買啲凍嘅攞走，常溫啊！係呢個同大家介紹呢個石劍蒸，石劍蒸係出名海鮮㗎嘛，而家叫埋生果，係有機會帶你哋去出遊。過癮啊！珍珠奶茶，啲原材料擺晒出嚟。喂，其實馬來西亞啲夜市咧都好似勁過泰國嘅喎，即係好多嘢食。哦，糯米糍啊，好多味喎。每人一個。好，佢有好多味啊，仲可以寫喺個殼上面，話俾你知係邊隻打邊隻。18扣，34蚊度。係啊。超大個，不過便便2扣4。哇！呢啲都好吸引，睇到晒個環節面，好多味喎。藍莓芝士朱古力啊，仲有咩？班蘭揾到佢個 friend 啊！揾到咗啦！有咩要試㗎？飲咩㗎呢度？巧克力、綠茶、泰式奶茶，呢個係魚頭係嘛？點解叫襟多爹嘅？冇咁多爹啊，菜嚟飲杯嘢。即係收爹啊！再飲嘢冇講嘢。林德榮甜水，哇！掂，好大杯啊！好實惠。哇！8扣咋？呢度啲遮係咁樣樣，好過癮啊！小心棘到啊！嗰啲聞落去幾香。鹽焗雞啊，好多係餐車咁㗎，哇！犀利！轉場啦，而家去一個叫康樂夜市，呢度好得意㗎，繁體、簡體並存，坐到牛豆咩？新鮮奶筋骨，唉，陣間就食嘢啦。好，2公里嘅美食街，大家坐到瘦晒。瘦晒陰公。嗱，而家咧食嗰啲咧56式嗰啲燒賣啦，等我試下，即係我覺得就即係日本嗰啲就係好失望，馬來西亞嗰啲仲失望。好過日本，好日本，好日本。馬來西亞必薯波，香港嗰啲好食啲。哇！壯觀，你一擺邊度食得晒啊？嗰邊仲係啊！打卡位。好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OK， 影完。哇！炸香蕉啊！哇！燒味啊！我聽呢咩燒都有咁多隻味。鹹蛋大蝦，哇！呢度嘅夜繽紛咧真係一流。呢邊賣香水，嗰邊賣藥油，好
西甜品啊！哇，呢個靚，呢個靚。哇，仲唔係溝酒飲？檸檬酒。哇，果汁25蚊杯度，超多人，十齋橋咁咯。佢哋成日話啲咩旅遊業冇得做嗰啲，點會冇得做啫？咧馬來西亞幾犀利啲人，即係700幾檔2公里冇得做。OK， 而家我哋休息站，2公里一度休息嘅，本站對應掌摑炒麵，正試一試。呢間有咩特別啊？人工反麵，好滑到啲，仲有啲食咗就知啦。酸梅沙梨冇落糖。好撚酸啊！哇，好快到啊！咁樣先62溝咋？每個都問你點解叫桂英板麵咧？女人點啊？太子女。30年嘅綠呢個清湯板麵啊，有啲似刀上面嗰啲口感啊，好有嚼口。我就試咗個豬腳薑飯，酸多過甜。呢個乾撈。佢話普洱加蜜糖啊，嗰啲係。哦，佢哋呢度啲字都幾搞笑喎。佢會寫嘢食加嘢食咯。第2句咧係話甜過你前飲個嘴咁樣，關咩事啊？咁靚嘅，哇，好精緻啊！蠟筆小新都有啊，好得意啊！出嚟做啊！哎呀，仲有一隻，好可愛啊！哇，好乖啊！呢個而家好 hit 啊！奶皮子冰糖葫蘆，我諗住買個雜嘅試下。哇，出超啊！勁啊！呢個奶皮子係奶製品嚟嘅，係煲熱啲牛奶，跟住上面嗰層衣咁嘅嘢啦。揀咗個士多啤梨同埋提子，好複雜嘅口感。加埋個奶皮咧，好同奶味咯。而家係生果味咧就變咗多汁啦，個奶味係蓋過咗一齊嘅。我會中意就咁嘅冰糖葫蘆多啲。我會想就咁食粒生果咯。上車嘅意思馬來西亞出嚟香港嘅買嘢，又或者講踩咗地雷呢個齊你。哦，中招，好撚甜啊！哇，蟹啊，勁啊！哇，呢啲小料味啱晒，細件，蛋撻。呢個係手工炸魚條啊，有得試添。魚餅好食嘅，月餅有脆 OK 啊，你試下，好食。好好食。 ，thank you。好食。佢出面酥，入面係軟嘅。叫咩？細份10溝18蚊到啦。哇，好大包喎！哇，仲執緊，勁，抵食。仲有兜醬，擺埋落去，食到停唔到口，正。行到尾啦，其實幾親切㗎。沿途係聽到好多廣東歌，又聽到阿 Jam 嗰啲。你咧？我好鹹啊啲嘢食。哇！呢檔搞到咁 high，落級咁咯。哇！呢度啲涼茶每個夜市都有，行幾步一檔。冇看到。頭先我哋太大音樂啦，整指甲都有38溝，71蚊，好抵玩。燒豆腐，哇！好得意嘅喎，佢係唔係淨係得豆腐？佢中間切咗啲沙葛同埋青瓜，試下先。甜甜地個豆腐皮炸得好脆，牛雜啊！哇！香港牛雜都少啊，全香港啊冇10檔。係咩？葵涌嗰場檔魚蛋都好似有喎。哇！呢個得意，固體楊枝甘露，倉鼠都有喎，好得意啊！熊貓啊，好多熊貓嘢喎，TNMS都有佢。見到自己靠下睡衣啊！又出嚟咯喎！呢個賣咩？寵物盲盒喎！哇！招呼緊客人。哇！啱睇喎，你啲皮袋。有嘢睇，80溝真皮，做咩？都要幾好睇啦！一路行到尾。2公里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咁佢啲嘢係好睇嘅。OK。
係啊，貼個芒貼有15溝28蚊到啦。跟住買杯嘢飲，基本上都係5、6溝10蚊杯嘢飲。咁樣你除非食啲特色嘢先要去到18溝30零40蚊嘅啫。普通嘢食係平啲嘅。個 friend 話以前乾貨多嘅，而家就多咗嘢食。拖鞋啊，乜嘢都賣嘅。有狗梗係要摸下。哎呀，走啊走！我唔理。哇，捉到，真得意啊！好舒服啊，好乖啊！唉，養得好大集又話摸呢下最過癮㗎啦！用打交嘅。哇，好 man 啊！頭先咧去嗰個咧就係逢禮拜3開嘅，咁我哋今日好好彩啦，冇落雨。佢哋呢邊叫落水，好得意。呢度咧其實都幾多嘢睇嘅，不過咧吉隆坡就算夜晚日落嘅氣温都有25度左右啦，所以除咗帶遮，萬一落雨啦，同埋大家怕熱嘅話，就要帶把風扇仔，因為啲檔口隔離就煮嘢食都有啲熱嘅。佢係比較生活啲嘅，唔係好 fancy 嘅。今日就同大家睇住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有啲咩得意嘢再拍俾大家睇啦，拜拜。